如果你嘅行為令大家覺得有問題，而你又唔肯俾一個合理嘅解釋大家，咁我都幫你唔到。請問你係邊位啊？就算我真係有朋友，咁又點咧？你係咪要話俾我聽，我唔可以有朋友？就係唔俾。多德坊之前嘅實驗室就喺呢一度。有隻槍㗎。如果你信我，你嘅問題好快會有答案。我覺得你真係要見下醫生。咦？你幾時問㗎？少咗隻腳嘅，有冇啲咩特別意思㗎？我都唔知啊，一直都喺度。之前嘅事，你仲記得啲乜嘢？我到底係邊個？你係邊個？如果你信我，你嘅問題好快會有答案。你揾到嗰單非禮嘅證人未啊？我大把嘢未做啊！我都係啊。安哥唔係話咗揾人幫你手嘅咩？講係咁講，邊度對我咁好啊？阿安哥而家好似係同佢哋有私人恩怨。我就係欣賞佢咁嘅性格，有幾多壓力佢都撐得住。唔係喎，安哥好似對嗰個女人都好避忌下嘅喎。佢扮嘢㗎咋？唔係喎。我哋跟咗咁耐，真係可以好肯定呢個女仔唔係俾江寧佢哋綁架嘅。依一個女仔其實係仲得意，幾乎冇任何背景資料嘅。又會係啲咩人呢？安哥，我做嘢先啦。嗯。我哋係咪睇到同一樣嘅紅色啊？係咪一樣嘅紅色？我哋所有嘅感官完全係由我哋嘅腦決定。你睇到嘅紅色，我睇到嘅紅色，會唔會唔係同一個顏色？我唔係好明。做咩啊你？痛苦嘅感覺都一樣。我永遠冇辦法知道你嘅痛同我嘅痛係咪一樣，因為每個人呢度嘅解讀都可以唔同。你講我就明，唔使再喐手。多德坊想我哋做到嘅嘢係識得點樣用腦。係咪咁樣啊？你哋睇唔睇到？依家同玉玲一齊嘅係咩人？我呢度睇到你講嘅人喎，係有人同佢有過接觸。可唔可以俾你哋畫面我？點解唔俾得我咧？而家唔係研究呢啲問題嘅時候啊！咁你哋可以俾到啲乜嘢我啊？暫時冇進一步資料可以提供，稍後再同你哋聯絡啦。好唔合作，冇畫面，只係知道玉玲依家同嗰個男人一齊。我會認得嗰個人。咁如果佢同呢個男人接觸過咁多次，都冇咩特別嘅事發生，我諗我哋可能又唔需要太過擔心嘅。你可能樂觀咗，冇事實俾到我，未有足夠嘅資料令我覺得應該要懷疑，又或者佢只係遇到一個需要幫忙嘅人咧，咩可能性都會有。我睇到嘅一定唔係你講嘅咁簡單。咁就等佢翻嚟再問下佢咯。你又點啊？
啲 C60嘅晶片俾佢哋發現咗，冇可能會完全冇晒信號。就算俾佢哋發現，都冇可能制止到我哋接收信息。點解會咁？韋小姐，你都講過，我哋嘅對手係一班天才。報警，乜嘢 case？懷疑有人被綁架，即刻派人過去做嘢。天 B 收到未？係。Miss Shu，唔好意思，韋小姐佢趕緊翻嚟噶啦，麻煩你等多陣啦。你叫佢唔使趕啦。就咁嘅，其實我同你傾都係一樣嘅啫。我諗韋小姐會清楚啲喎。我同你傾幾句啫。哦。你最尾一次見到施小姐係幾時嘅事？都好耐下啦。有冇好多男人上嚟揾韋小姐咧？當然有啦。係傾公事多，定係有其他原因？通常都係同公事有關嘅。就你所知，韋小姐有冇比較親密嘅男性朋友？咁我都唔清楚喎。Miss Shu，我唔係好明，關於施小姐失蹤嘅事，點解會同韋小姐嘅私人問題有關呢？咁楊帆小姐咧 ？Rita， 佢有咩事？就你所知，佢有冇男朋友㗎？我都係唔清楚。你唔知？你點會唔知啊？佢冇同你提及過佢同男朋友啲嘢咩？呢啲問題，我諗我真係幫你唔到啦。咁好啦，唔該晒你。我哋嚟呢度做咩？我想你見一個人，佢應該幫到我哋。我冇嘢需要人幫。你有冇發夢？Dr. Lee 好了解我哋出現嘅問題。你會唔會經常有夢？唔係經常㗎，係會瞓着覺先有。一個人喺清醒嘅時候，意志尚可以有限地控制我哋腦部嘅活動，但係瞓着咗之後，問題就會出現。發夢就真係有問題，就需要人幫。喺夢入邊，你會唔會感到窒息？覺得自己可能唔會醒返？你係心理醫生，唔係每個人都會發惡夢嘅咩？你有冇擔心過，可能有咁嘅一日，你真係會醒返？我有需要擔心咩？佢得㗎。咁佢同我哋有咩唔同？係時間，佢時間多過我哋兩個好多。你真係冇嘢嘛？我走得未？其實咧，我哋係有責任去通知報警嘅人。不過你係一個成年人，既然你話你自己冇受過傷，又冇人逼你做過任何嘢，咁我哋都冇權再做啲乜嘢啊？你可以走得㗎啦。可唔可以借啲錢俾我？我車錢都冇帶。我哋同事會送你翻去㗎啦。邊個同事啊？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每一個人咧都有啲嘢未解決㗎。你有嘢諗，有嘢煩係應該㗎。我就覺得咧，你翻去先至慢慢煩佢哋，你咁樣只係揾緊我嘅麻煩嘅啫。我嘅任務咧就係帶你翻去，我又唔可以咩事都揾翻阿安哥。你佢覺得咧，我少少嘢都搞唔掂，有冇用咁樣？我真係有壓力㗎。你中意安哥？梗係啦，即係發姣？
你又唔可以咁講。咁發校咧係想同佢發生多啲事，雖然我唔介意，但係你都唔可以話我發校咯。你同安哥之間發生嘅嘢仲唔夠多，仲要再多啲？我同佢啊冇發生過乜嘢事啊。咁點解？唔好再點解啦，行啦喂，走。我真係唔明喎。你想投訴我都係咁話嚇，行啦行啦。你係咪見到一樣嘅紅色啊？你睇到紅色，我睇到紅色，會唔會唔係同一個顏色？唔知你講咩？走。唔係咧，我隻眼見到嘅紅色同你見到嘅紅色，其實會唔會唔係一樣嘅顏色咧？你有權唔出聲，翻去同你啲朋友慢慢傾啦。走啊走啊走！好啦，呢個我就話俾你聽，嗰個就係我嘅男朋友。填咗佢。咩嚟㗎？我哋都要填寫自己嘅親人同埋伴侶，又或者來往得比較密切嘅朋友嘅資料。點解要填啲咁嘅嘢？係因為保安理由。不如到我幫你啦，過嚟啊！佢叫咩名啊？姓咩？唔知。年齡？唔知。職業？唔知。電話號碼？佢聯絡我唔使打電話。住址？冇上過佢屋企。關係？男朋友。你哋有冇喺同一間學校讀過書㗎？冇。咁我諗你唔需要填呢張表啦。你基本上對佢一無所知，咁算係咩男朋友？係你哋話我知，我要同你哋交代朋友係咩人。咁我而家坦白同你哋講，你哋都可以覺得我有唔啱。你肯定佢真係知道我哋想點？不如咁啊，你俾個機會我哋去認識你呢位男朋友嚟。其實我唔明點解你哋係邊搞？點解你哋唔去搞江山？冇人要搞你，係你堅持要搞我哋。我哋都係做嘢啫。如果你唔過翻頭，我真係冇得交代。咁又有邊個會幫我？你同江生傾下，最關心你嘅人其實係佢。我哋一直講緊嘅係感官，情感嘅嘢我冇諗過你。你點會喺度㗎？你攰就翻去休息啦。係咪你？我頭先發夢係見到你。係你帶我入去㗎？我冇。你哋講緊咩啫？到底你哋對我做咗啲乜嘢？我都想知啊！依家係你對我做緊嘢喎。你哋係咪有啲嘢啊？你哋唔好再搞我啦！你哋唔係唔可以嘅，不過唔好太過分咯。
我哋所有嘅感官完全係由我哋嘅腦決定。點啊？有冇咩發現？最奇怪嘅就係，原來佢都出現過喺嗰位聶醫生嘅診所。點解會揾到聶醫生嘅診所咧？佢嘅手機定位記錄。你哋講緊邊個？我哋其實係關心緊你，好想為你最近發生嘅事揾到個合理嘅解釋。咁點解你哋唔直接同我講？你認為我哋而家講緊嘅嘢有幾唔直接？我覺得你哋有好多嘢想隱瞞我。有好多嘢冇同我哋交代嘅係你。佢哋話我聽你最近嘅精神唔係幾好，我想睇下有咩可以幫到你，或者你直接啲同我講，會唔會係你同佢哋嘅相處出現咗問題？唔關佢哋事。我另外再同你安排住嘅地方，等你可以休息多啲。真係冇嘢，我同佢哋相處好好，係最近都有啲夢。會唔會想分享下？原來唔係每個人都得㗎。你而家咁嘅狀態，真係會令我好擔心。同施玉玲有接觸嘅人，你哋真係仲未有調查結果？你哋應該做咗好多嘢啦。大家做嘅嘢方向唔同，已經有晒面口㗎啦，但係仲未有身份，仲需要多啲時間。咁得意？啲的士啊，同埋喺專線小巴裏邊嘅車 cam 已經做晒嘢㗎啦，咁先可以揾到呢一條友嘅面口。咁你啲同事都幾做得嘢？你介唔介意咧行遠少少啊？我哋可以去赤柱行下㗎喎。我想翻去。嚇？哦。如果我話俾你聽，我覺得而家你似係想知我做咗幾多嘢嘅，係當我想約我出嚟社交下嘅。我咁樣諗咧，會唔會多咗㗎？唔值得研究呢個問題。其實你係咁緊張呢一位施小姐啊，佢到底係你邊一位咧？喂，小姐，我哋真係冇 Plan B。技術層面，我哋應該冇乜嘢可以再做，一定要揾佢哋裏邊嘅人幫手，先可以真係做得監控。你認為邊個最有可能同我哋合作？咁一定係最貪錢嗰個。係咪一定要阿 Bob 喺度？你哋唔好要我行多次啦。之前係佢報警嘅，當然要佢喺度。佢有啲事行開咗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，我哋做咗我哋需要做嘅嘢先，之後 Miss Y 會同你哋嘅馬 Sir 交代翻㗎啦。咁如果馬 Sir 同意嘅話，我當然唔介意。使唔使今日張 Sir？ 張 Sir？ 佢冇話俾你聽，佢今日冇嚟到咩？哦，我聽 Miss Y 講，但係 case 係佢跟開嘅，所以我以為張 Sir 有好多 case 要跟，我哋都係聽佢吩咐做嘢，可以幫到佢咪盡量幫咯。明白嘅。而家係呢個施小姐唔肯去醫院，所以有啲嘢咧，我要問翻清楚。佢啲健康冇問題嘛？佢冇事。咁即係話而家好肯定唔係綁架 case，只不過係一個誤會，係咪？
係。我哋喺呢度攞走嘅證物，淨係手提電話，你 check 啊。冇問題嘅話，簽翻個名。你哋真係冇辦法知道施小姐失蹤嗰段期間同嗰啲咩人接觸啊？你哋真係好中意俾啲嘢我哋做，我哋唔會話佢失蹤，佢只不過係因為一啲唔想向人交代嘅一啲私人原因，同你哋失去咗一段時間嘅聯絡。如果要話佢係失蹤，咁又係另外一件事啦。而家咧，佢出翻嚟話自己冇事，又冇人有咩損失，冇人受傷，我哋自然冇嘢做啦。明白嘅，唔該晒。呢個 file 對我嚟講好重要，我可以做嘅都做咗，都係開唔到。如果你唔知道密碼，又真係幾煩嘅。我唔係唔知道，係唔記得咗。你都會咁大意？搞唔搞得掂？我諗我唔會啦。對自己咁冇信心，定係唔想幫我？我信數字啫，不過我都可以試下嘅。咁交俾你。裡面嘅資料咁重要，如果我真係唔覺意開到，會唔會唔係咁方便啊？係重要啫，唔係秘密，冇咩唔方便。咁會係啲咩嚟㗎？你開到咪似咯。哦，OK。我啊越嚟越覺得呢一個施玉玲先至係最古怪。安哥啊，我哋真係做咗嘢㗎啦。同佢一齊嗰個男人真係咩料都冇㗎。你哋唔做啊，又點會有咧？好難做㗎，淨係得個樣，乜嘢都冇。江寧佢哋之前啊，都係咁樣嘅啫。我哋一樣可以做到嘢㗎。咁呢個男人係古怪啊嘛，有乜理由啊？連 CCTV 都可以跟佢唔到嘅，完全唔明點解嘅。有幾難明啫？就係因為佢有問題，所以先至特別小心。我哋就更加要做嘢。得，冇問題啊！我哋做嘢即刻就做。咁即係點啊？好似有人想發我脾氣喎。應該唔係嘅。我啊覺得好似係啦。都唔一定嘅。不過咧，一個人受氣係有個限度嘅。咁我收下咯。你幫我搞搞佢啦。唉，算啦，你唔好咁啦，你何必同佢勞氣啫？我冇同佢勞氣啊！你唔係勞氣行咁快做咩咧？你自己走嚟搵嘢做？唔係啊，咁啱見到㗎咋。你都唔使咁積極係嘛？本來就唔想理佢嘅，但係我覺得佢真係有啲古怪。好啊。我覺得咧，今次安哥可能會太嘈，呢個女仔係有問題。你覺得咁樣跟落去啊，會發現到啲乜嘢咧？我就係想知道佢去見啲咩人。佢嘅情況唔算嚴重，只係暫時唔可能再發低佢嘅強項。睇下我仲可以為佢做啲乜嘢。你哋要多啲關心佢，唔好再俾壓力佢。我想同你傾嘢嘅。嗯。我一直都認為你嘅觀察力
同對其他人嘅心理活動嘅了解，喺組織裏面發揮嘅作用，其實係最重要。多謝你咁睇得起我。其實我個立場一直都好清晰，我唔會鼓勵大家發展私人感情。我冇啊，我唔係講緊你，其他人都冇啊。我只係話唔鼓勵，唔係反對或者制止，所以你唔使咁緊張。如果真係發生緊，我會想知道。好啊，如果我有發現，一定向你報告。喂，你肯定係 Miss Y 想俾其他人知道呢啲嘢㗎？佢冇話我要保密喎。會唔會有啲奇怪咧？如果 Miss Y 真係有咁重要嘅嘢要做，應該會有好多 resources 㗎喎，冇理由要煩到你㗎。所以可能係佢嘅私事。如果係私事，點樣嘅 file 會需要用到咁嘅 encryption technology 咧？佢都講咗啦，搞得掂咪知咩事咯。我都識啲朋友或者會幫到手嘅。你啲咩朋友啊？我有幾個 MIT 出嚟嘅朋友都係搞呢科㗎。如果佢哋肯嘅話，一定幫得到。咁我同韋小姐講聲先啦。既然佢話唔使保密，咁不如真係做到嘢先話佢知啦。終於搞掂啦！你走得啦？翻去沖個涼先，晏啲仲要開會。我走先啦。OK。你喺度做咩啊？爸，其實我唔係做咗啲咩壞事啊！聽我講啦，你咁都唔信我？阿波，阿波。冇嘢喎。唔好意思，我哋好似都幫你哋唔到。都唔係嘅，你哋認為嘅幫唔到，其實已經幫到㗎啦。哦，係咩？Miss Xu，其實你哋會點睇我哋呢一度做緊嘅嘢咧？我哋做嘢咧睇嘅係人，你哋做緊啲乜嘢？講真嗰句，我哋唔理嘅。如果有人犯咗法，我哋咪做嘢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有人知道公司裏面有啲唔正常嘅運作，報警就冇意思嘅。你去報警，我哋咪要調查你所謂嘅唔正常嘅運作，係咪有啲乜嘢人
犯咗啲乜嘢法咯。咁又如果你唔好再如果啦，關於呢個 case 嘅嘢咧，你先至好同我講，唔好再失驚無神，俾啲嘢我做啦。草案第2對，楊小姐係嘛？阿張 Sir 出咗去啊，佢翻嚟咧，我話俾佢聽。哦，好啊。又想搞我電話係嘛？冇搞到電話，你頭先響過啊嘛，楊小姐揾你。咁都仲話冇搞？後來咧，韋小姐揾你啊，我當咗佢係楊小姐。你仲係要堅持話冇搞到我個電話㗎？阿韋小姐幾時揾過我㗎？咁佢就係打咗上嚟呢度，我先至搞錯啊嘛。我以為楊小姐揾你唔到心急，所以打咗上嚟。點解你做嘢唔可以正常啲嘅啫？點解你以為自己有咁多嘢嘅啫？唔好意思咯。得㗎啦。我都冇講過啲乜嘢。我話得㗎啦，出去食口煙啦。你真係學人食煙㗎？我不嬲唔敢唔聽你講啊！咁我叫你去死啊！咁你係咪即刻走去死啊？喂！又想點啊？大家都係場同事，頭先我只不過係發少少脾氣啫，係咪咁都唔得先？係我做錯㗎，你想點法都得。咁我真係唔想令到人哋誤會啊嘛！咁你唔好學人一次過搞咁多女人啦！嗱，我冇搞咁多女人啊，我只係唔想阿韋小姐誤會啫。咁使唔使我去幫你同佢解釋啊？我真係咁諗㗎。得，行啊！喂，咁你係諗住點同佢講啊？你理得我啊？我本來都想揾你，咁就啱啦。你笑咩？有咩事咁值得開心？咁有咩事係要唔開心㗎？你嘅心情咧，好似唔係十分好咁喎。我心情都冇咩唔好，我只係覺得你有啲討厭。我同事佢咧，後來冇同你解釋翻清楚咩？我同你只可以算係朋友，所以你同啲咩人約會，又或者有 sex， 其實我係唔會特別關心。咁我同事佢咧，到底同你講過啲乜嘢啊？我本來都唔想知得咁多，所以根本唔想聽到任何解釋。
就算你唔知點解想同我解釋，你都唔應該叫你同事幫你解釋。吓？咁係佢亂講嘢啫喎，咁都解釋翻清楚啦，咁又有啲咩問題咧？依家問題係你要你同事向我解釋。咁係佢自己講嘅啫喎。男人要似翻個男人，有事就揾女人幫你出面，我係有權覺得你討厭。早晨，醫生話我完全冇事，咁你哋唔使擔心啦。醫生講嘅嘢唔一定信得過㗎。嚇？咁我可以信邊個？都係信你自己啦。你過嚟啊！呢度睇到你個狀態同埋你嘅機能係好過晒我哋所有人嘅。失去知覺唔係咩大問題，不過突然間失去知覺就會好容易發生意外，其實係好危險嘅。咁你哋就應該多啲關心我、照顧我啦。關於佢嘅身體，你仲想知道啲咩？一個人係唔會無緣無故咁失去知覺。當然啦，但醫生都睇唔到係咩原因，而佢嘅身體機能又冇其他問題，咁點咧？有時就係咁矛盾噶啦。如果佢冇下次，我哋唔會知道佢究竟發生咩事，但我哋又唔想佢再有下次。仲有嗰個男人咧？仲有嗰個男人。好消息，新子見佢要結婚啦。雖然我冇見過佢，不過都戥佢開心。你知唔知乜嘢係結婚啊？你係咪玩嘢啊？你唔好當我真係咁無知先得㗎。我梗係知道咩係結婚啦。你喺度諗咩啊？我喺度諗緊，佢一定幫到手。啲人咧？彼女は今ちょっとあれだからちょっと待って。會受傷？だからあれだから久しぶりだね。恭喜你啊！彼女にはもう説明してあるから、彼女は絶対に役に立つわ。もう満タイ。預產期係幾時啊？今はね30週目なんだけど、まだまだ仕事できるよ。多謝你先啊。不過咧，でもって何？あなたが私に気使うのはわかるけど。彼女は大丈夫だから本当に。咁我完全都冇懷疑過你。喂，其實你唔使咁噶。今の私は誰も近づけない。得，我知你犀利，但係你真係唔好再亂嚟啦 ，OK？ じゃあ出発しましょう。赤ちゃんの名前決めたの？まだなんだよね。佢尋晚一定係去咗蒲啦，一定玩得好開心啦。我真係唔知自己而家做緊乜嘢。格鬥唔係都得幫手你做到嘅強項。點解你唔想做呢？我只係想幫佢。你到底係咩人？到而家你仲未知道，其實你自己氹緊自己。慢慢，你有一個。
醒未啊？你尋晚係咪飲大咗啊？我喺呢度幾耐啦？我點知啊？我翻到嚟，你已經瞓咗。你係咪要飲水啊？玩，唔好玩得咁癲就得噶啦。嗱，我知係你，佢到底係邊個？咩事啊你？點解我會見到佢㗎？我唔知你講咩啊！